哦，冧咗，係佢啊！好嘅時間又嚟啦，我係 Burger， 我哋咧而家就喺呢個曼徹斯特嘅科學館，我哋睇好嘛？睇啊！我哋再睇，我哋再睇，我哋再睇，呢部點織出嚟嘅咧？就係咁織出嚟㗎。好。有幾難啊？有幾難啊？整壞咗啊！佢停咗，佢停咗。一個更加好嘅玩法，應該係喺積木上面 mark 啲顏色或者 mark 啲 logo 之後咧，再打色仔，要淨係可以限定喐咩 logo 或者咩顏色，嗰個版本先好玩。有啲係主力嚟㗎。呢啲係柯天朗 Minecraft 建築水平咯，就係咁啦。呢間嘢咧就哇，爭啲識飛啊！啊 ，OK。哇！哇！等等，呢棟嘢係危樓啊！而家隨時變碼頭角道49號線。原本5層高嘅唐樓半棟冧晒。瓦礫大約有3層樓高。大廈冇冧嘅部分，外牆亦有大窿，部分樓梯吊喺半空。消防員趕到，最初徒手搬開瓦礫。曾經參與四川地震救援嘅特種搜救隊亦都出動，用生命探測器睇下瓦礫有冇人被困。大約2點幾揾到其中一個傷者。個人認為再搭上面，咁就會冧。是但啦，是但。
危機解除，哦冧咗，係佢啊，係佢啊！多謝大家睇咗8分鐘嘅垃圾，多謝。會Derby係啦，嚟咗Derby呢個在地響度，聲稱導遊。但係佢離身係第一次嚟㗎。嗱，呢個就係Derby嘅商場啦，叫Derby人。叫Derby一次嘅呢次。Derby人啦。嗱 ，Sainsbury's。嗱，手機。之後仲有 H Samuel。Goldsmiths， 我喺啲商場嚟嚟去去都係嗰啲鋪頭，我發現嘅。啊，食嘢就喺上面啦。啊，上面有咩食？係有Subway啦，有呢個 Popeye， 唔識讀啊，我英文好差㗎。有 KFC 我見到。Five Guys， OK，Five Guys，that's it。我喺香港冇食過 Five Guys， 認真，所以我要嚟呢度食 Five Guys， 之後飲milkshake。佢話我傻仔㗎啦 ，Pop Eyes 啊，人哋叫做 Popeye，Pop Eyes 啊，頂。啊！呢個樣衰人啦，有一睇下 burger 呢個頂尖，你打邊粒波啊？呢粒直線都冇。咁樣影咯。有啲過分咯呢粒。咁樣影啦，咁樣影。太 Q 㗎下個位，我哋呢啲錯誤示範。嗱，都話撻㗎啦，係咪？我撳唔到圓啦，我撳唔到圓啦。我哋打邊度啊？打呢度。波六波啦，打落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係嗰個方向。咁樣拍啦，咁就。係馬馬啊！係馬仔啊！係小馬，小馬寶莉。嚟，我哋一齊望下馬馬先。係馬馬啊，各位，你睇下馬仔，即係頭先啲馬咯，嚇喺度屙屎咯，屙完之後踩屎咯，好核突啊！喺澳門我哋見到有 small band， 我哋終於嚟到實物啦 ，Big Band。好啦，仲有50分鐘嘅時間，我而家咧要嗱嗱聲行去 Gate 40啊，因為咧 Gate 40係最遠個機，要行20分鐘。嗰班機咧係8點10分起飛嘅，而家7點半啦。
嘅波折之後咧，我哋終於翻到嚟香港啦。但係咧，我嘅旅行之旅係仲未完㗎。今次翻香港，我只會 stay 2日之後繼續飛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你哋要記得訂閱我 channel。咁啊，我哋下一集就係喺英國、喺日本。咁我哋大家下集喺課嘅時間再見。拜拜。